咁其實我就我哋喺 Facebook 嗰度咧就見到你哋呢個比賽嘅，咁我覺得好有興趣啦。咁同埋我哋即係對精神健康都有關注嘅。咁我哋本身咧都係即係醫療背景啦。咁啊 James 係精神科註冊護士添。咁我都喺院舍做過即係做過啦。咁啊見到好多啲精神健康嘅長者，咁好想諗啲方法去到幫助佢哋。咁其實有好多 ideas 㗎，咁啱見到呢個比賽喎，咁就好想即係展示我哋嘅 ideas 俾康和睇，咁就參加咗呢個比賽啦。我覺得精神健康都係我有興趣想做嘅事嘅，同埋我之前都有唔少上莊同埋搞活動嘅經驗啦。咁我覺得自己可以去嘗試一下去做呢一件事，所以就參加咗呢個比賽啦。咁見到好好嘅，咁前面有3個工作坊啦。咁所以喺啲工作坊裏面，其實我都有好多嘅 inspiration。譬如咧，原來我會有同復原人士有 face to face 啦，一個 round table 嘅交流。咁其實了解到一個核心就係其實佢哋之前有一啲都係好有能力啊，或者係學歷幾高嘅，咁但係咧佢哋係呢個病之後，咁未必可以 return to 佢之前做緊嘅 profession 啦，或者係佢之前嗰個高度咁樣，所以但係今次咧，我就見到其實呢班嘅學生或者可能參加者，雖然佢哋年紀輕輕咧，咁但係佢哋除咗實行嗰個能力之外咧，其實原來策劃嗰方面都好有一啲嘅諗法喺入邊。咁啱先我都覺得即係有一個位講得好好咧，就係其實有時候政策嘅嘢咧，唔單止可能係專業嘅同工佢哋去負責，有時候可能喺社區入邊我哋攞多啲嘅主意翻嚟，其實都係即係啲嘢會更加再能夠落地少少。咁當然即係可能係喺嗰個即係實行嗰方面，可能我覺得即係咁多位嘅參加者其實本身有一啲嘅諗法。咁當然如果能夠再去可能多少少嘅一啲前線嘅經驗，甚至乎可能有啲先行嘅計劃咧，嗰個嘅實行性方面又會再可以加強啲咯。係啊，大家都有對呢個長者講緊50歲之後啦嘅一啲嘅人士，佢哋嘅精神健康嘅問題咧，都係圍繞住孤獨感呢一個話題啦。咁其實孤獨感呢一件事，其實係咪真係要需要一個好好嘅一個創新嘅計劃先至可以睇到呢？係咪真係一定要用科技好多唔同嘅可能大家真係從來未見過嘅一啲嘅手法先至可以去處理到嘅一件事呢？咁所以如果我哋用呢一個咁樣嘅方向嚟去睇呢一件事嘅話呢，唔一定要用一個好介入式嘅一個手法嚟去睇究竟我哋應該去點做呢一件事。其實甚至乎係喺唔同嘅持份者心目中，我哋會唔會用一個比較倡議性嘅一個角度嚟去同大家講其實呢，我喺呢一個比賽或者我喺呢一個經驗當中，我會睇到好多老人家的確係面對呢一個問題呢一個問題其實我哋作為一個社區有啲咩嘅小方法可以解決到呢一件事呢？咁就變咗喺你做你自己嘅計劃之餘，亦都可以聯繫到好多唔同嘅人，有一種嘅協同效應，令到呢一件事可以再做得貼切啲，可以再做得大啲，令到相對個影響可以喺社區嗰邊再散發得多啲咯。下一屆我諗當然好希望即係機構可以繼續搞呢一個即係社會創新嘅比賽啦。咁作為評判呢，咁我都希望即係如果下一次我能夠再聽到一啲好嘅點子嘅時候呢，可以喺中間嘅過程裏面可以讓我哋嘅參賽者呢可以落實地去揾下一啲嘅長者啦，有需要嘅長者啦，佢哋 target 緊嘅長者啦，去問下佢哋嘅真正嘅需要究竟係點樣，而且呢，就將佢哋攞到翻嚟呢啲嘅資料啦、諗法啦，去喺佢哋游說我哋嘅時候呢，去講出嚟。咁我相信咧就會更加有說服力，亦都知道咧原來呢件事係真係可以幫助到佢哋咧係想幫助嘅人咯。咁呢個係第一啦。咁另外嘅亦都好重要嘅咧就係如果下次咧可以機構可以我哋 set 一個 budget 俾佢哋啦。咁喺佢個 budget 裏面係話俾你聽呢個計劃如果係佢係可以 run 到6個月嘅、1年嘅咁樣。咁喺一個大家喺一個共同嘅背景之下咧，去聽佢哋嘅計劃嘅話咧，咁我相信咧就會喺即係成效上面咧，我哋容易啲去諗到究竟係真係 work 唔 work 嘅咧咁樣。咁呢個咧我係即係2個少少嘅建議，亦都希望下年可以見到啦。